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。今日我會煲海星湯。呢個湯係有化痰散結同埋潤肺嘅功效㗎。煲少少水，我哋將啲瘦肉出一出水，將所有材料都用水浸一浸佢。將啲瘦肉切片，將所有浸咗水嘅材料倒咗去之後，沖一沖水，將所有材料倒落個湯裏邊，瘦肉都係，加入2個粒大嘅水，放落去高壓煲裏邊，冚埋蓋佢。然後我哋選擇煲湯1個鐘。開始，咁我哋1個鐘頭就煲好湯㗎喇。